課正式開始啊！咁就再一次隆重咁歡迎大家嚟到我間房啦。咁今日睇個標題都知道啊，今日我哋要玩嘅就係 C dance 同埋海螺 AI 啦。咁廢話唔多講，首先我俾大家睇咗兩條片先。今日もいい天気だね。美味しいパンを見つけたよ。今、私の力が目覚める。花の力で守ってみせる。好啦，跟住就到第二條片啦。木にもいい天気だね。美味しいパンを見つけたよ。銀、私の力が目覚める。フラワーフェアリー、こぼせん。ハジェの力で守ってみせる。これが私の新しい巣。準備できたよ。咁你一定好想知頭先條片裏邊呢個咁可愛嘅女仔係叫咩名呢？咁我呢度有一個好重大都非常之隆重嘅宣佈，就係我可麗絲要推出呢個新嘅魔法少女系列啦。佢個名就係魔法少女伊利亞。咁相信咧，你都見到我最近咧都 po 咗好多條關於魔法少女伊利亞嘅片啦。咁就包括有變身嘅片啦，佢嘅世界觀啦，同埋佢嘅主題曲啦。咁唔知大家有冇滿意呢？咁首先我喺度有一個請求，就係其實魔法少女伊利亞咧，大家都見到啦，就唔止一個角色嘅。咁但係問題係，我仲未諗好晒啲角色叫咩名咧。咁所以我就要喺度同大家去徵集一下其餘嗰啲角色嘅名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發揮下自己嘅創意力，就幫下可麗絲啦。咁首先就介紹咗第一個角色先啦，咁就係喺嗰個 channel 裏邊出現得最多嘅一個妹妹仔。咁佢個名好明顯就係伊利亞，咁套嘢都叫魔法少女伊利亞。咁呢個就係佢夏天嘅時候着便服個樣啦，係咪好可愛呢？咁呢個咧就係我愛嚟張片嘅嗰張圖啦，就係佢冬天嘅時候嗰件衫嘅樣嚟啦。咁佢嘅風格都係行呢個可愛治癒風啦。咁所以佢變身之後咧，就係呢個大地女神啦。咁之後下一個角色咧，就係呢一個金色頭髮嘅妹妹仔，係咯。咁呢個就係佢着夏天衫個樣啦。咁佢冬裝同埋校服個樣咧，遲啲我都會俾大家睇嘅。咁我未諗好佢個名啦，咁呢個就要大家幫下手啦。咁佢變咗身之後咧，就會係呢一個水之女神啦。套衫係咪好靚咧？我啲 friend 都話呢套衫係咁多套衫面最靚嗰套，唔知大家又點睇咧？不過俾大家睇埋之後嗰幾套衫先啦。咁之後就係呢一個眼鏡娘啦，佢亦都係唯一一個短頭髮嘅女仔嚟。咁佢呢個糖嘅髮夾咧，就係我純粹想增加啲惡趣味先，唔係，即係啲搞怪度先加落去嘅啫。咁佢變咗身之後就係呢一個啦，就係風之女神啦。
咁之後下一個角色就係伊利亞嘅青梅竹馬兼大姐姐好朋友啊。咁我都係未諗到佢個名嘅。咁呢個又要大家幫手啊呢個。咁佢變身之後咧，就係呢個火之女神啊，就係呢個。我特登將咗呢個火山背景，就係要話俾大家聽，佢就係火之女神。咁之後下一位就係呢一個黑長直啦。咁其實呢個佢係新石器時代嘅人嚟嘅。咁不過遲啲我講世界觀嘅時候會再同大家講多啲噶。咁佢嘅年紀咧就係比頭先嗰啲角色細嘅。咁順帶一提啦，咁伊利亞佢係一個中三學生嚟嘅。咁金色頭髮嘅妹妹都係中三學生嚟。咁之後短頭髮嘅姐姐同埋紅色頭髮嘅姐姐就係中四學生啦。咁呢個黑長直就係中二嘅學生嚟嘅。咁佢變咗身之後咧，就會係呢一個天空女神啦。咁相信大家都一定好想知魔法少女伊利亞係講緊咩噶啦。咁其實咧，如果你有睇我 po 嗰條世界觀嘅片咧，都應該會知道佢係講緊咩噶。咁但係預防有啲人冇睇啦，咁我都喺度放俾大家睇一次先。新石器時代、地球は2度目の氷河期に陥り、すべての人類が投資の危機に直面していた。寒さが世界を覆い、命の灯火が消えようとしていたその時。奮法スキル4人のニジンが現れた。彼女たちは密球の傾いた回転が正しい軌道に戻り、しかし獣人たちは任務でエネルギーを尽くし、彼女たちをのいび、人々は自責を石に書き、口から口へ伝え続けた。この伝説が魔法少女たちの世界の起源となった。好，咁呢個就係魔法少女伊利亞大概嘅世界觀啦。咁其實咧，咁大家都知道大概佢係講咩啦。咁就喺新石器時代，咁咧嚟自某某星球啦。唔係，我哋叫佢做綠星啦。嚟自綠星嘅外星人啊，佢就預測到呢個地球咧就會經歷第二次嘅冰河時期啦。咁到時啲人啊就會全部凍死晒啦。咁於是佢哋就嚟到地球，就同人類做咗一個交易啦。就話我可以將我哋嘅力量賜俾你，令到你哋當中嘅4個人就變成呢個可以控制到天氣嘅女神啦。但係咧，你就要俾啲人類我帶翻我個星球度做研究啦。咁嗰陣時嗰啲人類就當佢哋係神咁拜啦，咁就應承咗佢哋啦。咁所以咧，有啲人類就俾咗外星人，而外星人就將呢個女神嘅力量就賜俾咗4個人類少女啦。咁就係呢4個掌管大地、風、水同埋火嘅女神啦。咁於是咧，喺地球真係嚟到冰河時期嘅時候咧，呢4個女神就發揮佢哋力量啦，就拯救咗呢個星球啦。咁但係因為佢哋嘅能量耗盡啦，咁所以佢哋都死咗啦。咁所以咧，啲人為咗紀念佢哋啊，就將佢哋嘅事蹟就刻喺呢啲石頭上面，跟住就口耳相傳，直到現代啦。咁所以咧，喺呢個地方叫做伊達利亞啦。咁呢個伊達利亞咧就有一個咁嘅傳說嘅。咁雖然過咗好多年啦，咁呢個都變咗一個神話故事啦。咁但係都係啲人心目中最出名嘅一個故事嚟嘅。咁生活喺現代嘅一個人類少女，生活喺伊達利亞嘅一個少女，佢個名就叫伊利亞，就即係呢一位。咁佢咧有一日，佢就跟學校一齊上山去執垃圾啦。咁去執垃圾嘅時候咧，佢就發現咗一個好靚嘅太陽形狀嘅寶盒啦。原來點知咧，呢一個就係變身成為女神嘅道具啦。咁從此咧，佢同其餘嗰3個角色咧就變身成為呢一個女神啦。咁就去對抗呢一個外星人同埋政府啊。咁點解要對抗外星人咧？咁就因為多年嗰啲俾人捉走嘅人類啦。咁佢哋去到個星球咧，就受到一啲非常之殘忍嘅對待啦。咁於是佢就懷恨在心啊，佢就決定要統治地球同埋報復當年捉走佢哋嘅人類啦。咁所以佢哋就嚟到地球要做啲嘢啦。咁同埋咧，因為政府都知道其實呢一個唔係傳說啦，係堅嘢啊，所以佢哋都想去攞到呢一個女神嘅力量，去乘機去控制晒全世界啦，做呢個霸主啦。咁所以咧，佢哋亦都有諗辦法去製造啲極端天氣啦，就引誘啲女神去
運用佢哋力量，增強佢哋力量。當佢哋嘅力量去到最強嘅時候咧，咁咪乘機就搶走佢哋嘅變身寶盒啦。咁呢個就係魔法少女伊利亞大概嘅世界觀嚟嘅。咁我遲啲都會推出一啲比較短嘅集數啦。咁落去因為經費嘅問題，所以我暫時都可以用 AI 整多啲比較短嘅集數啦。咁如果遲啲經費比較充足嘅時候咧，我就會整啲長啲嘅集數噶。咁就大家敬請期待啦。同埋我亦都好歡迎大家去投稿去俾啲角色名我噶。咁最多票數啊，又或者係最啱聽嗰個名咧，咁我就會用落去我剩低嘅角色度嘅。咁魔法少女伊利亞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就進入今日嘅正題，就係 C-Dance VS 可樂 AI。咁相信如果你睇咗頭先嗰兩條片咧，咁應該都知道咧，一條片就係用可樂張出嚟啦，一條片就用 C-Dance 張出嚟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發現當中佢哋係有分別嘅咧？咁就睇下大 chat room 有啲咩先，薩莉亞咩料？唔係咯，我改伊利亞係咪伊達利亞？純粹係順口我先咁改咯，好唔好？咁就係啦，進入正題先啦。我哋如果大家有啲咩想講，就隨時打 chat box 度啊，我會隨時 check 住個 chat box 噶。好，咁相信大家對於海螺同埋 C-Dance 嘅頁面都唔陌生啦。咁大家知唔知咧？最近豆包嘅網頁版係用唔到咧，因為可能 C-Dance 2.0真係太過犀利啊。咁所以咧就搞到叻咗機啦。我試過咧，晏晝3點同埋凌晨3點都玩過一次C-Dance 啊，但係佢都係話咩服務過載咯。總之根據我現有嘅情報啊，就係要手機版嘅豆包先用到 C-Dance 啊，仲要係1.5啊，唔係2咯。所以 C-Dance 2到而家都仲係一個神話咯，我仲未用過。咁可樂咧，大家都知佢有 agent 啦。咁上次直播都示範咗一次俾大家。咁今次主要就係比較佢生成6秒嘅片同埋C-Dance 生成片嘅分別啦。咁為咗公平起見，咁我就唔用佢 agent 個功能啦，因為 C-Dance 係冇 agent 嘅。咁你見啦，可樂呢度咧自動就係會有頭精尾精咁樣啦。咁一個咧就係對於將一啲變身過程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咁係啦，呢啲正常啦，要 VIP。咁如果免費嘅話咧，就只可以得6秒啊。咁所以就忽略10秒啦。咁但係至於 C-Dance，因為豆包網頁版用唔到啊，得手機版用到啊，所以我就暫時攞咗 Wayspeed.ai 去做 C-Dance 嘅代表啦。咁你見佢都係有頭精尾精嘅。但係如果你用豆包嘅 C-Dance 嘅話咧，咁就係冇嘅，佢只可以得一張圖嘅啫，所以呢個就限制咗將變身過程啦。咁所以你將變身過程都要用翻出邊嘅 agent 去用 C-Dance 嘅。咁希望豆包可以改善下呢一個問題啦。咁至於可樂咧，咁就好簡單嘅啫。咁為咗公平起見啊，咁我都係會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啦。咁我就攞翻我用 Elon Musk 個 AI 張出嚟嘅變身劇本啦。咁就為咗公平起見，咁就貼上。咁就好。咁因為之前嗰段我會 cut 走啊，所以我就講多次可樂同埋 C-Dance 嘅分別先啦。咁我今次比較咧就係用可樂呢個將6秒片同埋 C-Dance 嚟比較嘅。咁因為 C-Dance 本身冇 agent 啦，咁所以為咗公平起見咧，就用翻佢呢一個啦。咁大家見到可樂呢一度咧係會自動會預設咗你有頭精尾精啦。咁C-Dance 嘅話咧，因為大家都知豆包嗰個 C-Dance 2.0咧就仲未用到嘅。我試過
半夜3點，朝頭早3點，跟住之後都試過一次啊，但係佢都係話服務過咗啦，咁所以到而家 C-Dance 2.0對於我嚟講都仲有一個都市傳說啦，咁就係未用到啦。咁你見到WaveSpeed.ai 呢度咧，咁佢就自動幫你 set 咗頭精尾精啦。咁呢個就係 C-Dance 嘅1.5嚟嘅。咁因為而家手機版嘅豆包都係用緊 C-Dance 嘅1.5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喺豆包嗰度用 C-Dance 1.5咧，咁佢係可以俾你 po 一張圖嘅啫，咁就冇頭精尾精嘅。咁呢個對於將變身過程就非常之唔方便啦。咁就希望豆包可以改善下呢個問題啦。咁為咗公平起見啊，咁我今次係會用同一個劇本去示範去將片嘅，咁就俾大家睇下兩者有咩分別啦。咁首先我哋就 upload 咗張圖先啦。咁呢個就係頭精，呢個就係尾精。跟住咧，呢度都做同樣嘅嘢。咁WaveSpeed.ai 如果要鋪圖嘅話咧，就係撳呢個花佬型嘅嘢嘅就係。咁跟住呢度，但係佢呢度係英文嚟嘅，咁所以如果對於英文唔係咁好嘅，就要用翻譯啦，可能。咁呢度為咗同可樂睇齊，就校翻6秒啦。好，咁我哋而家就兩個一齊 run 落去就 run。咁我哋就睇下邊個快啲啦，我哋就係啦。咁佢撳完呢度之後咧，就要喂，佢已經將緊啦，原來。咁就係啦，睇下邊個快啲啊！咁我哋就欣賞住魔法少女伊利亞嘅主題曲先，我哋就。我本來我揾翻咁講嘅話，將叫佢瞓冚埋佢，跟住就拍的士單。佢識開嗰啲8折車㗎嘛？咩人都有。我真唔知個話，我開住嘅。有個3個月做的工，有3個月。臆病な昨日の私にさようなら鏡の中に映る見知らぬ瞳勇気という名のドレスをまとい青い月に導かれ歩き出す影が伸びるアスファルトの上正義の定義を好，咁2分鐘就過咗去啦，咁就睇下我哋條片將好未先。好，咁呢度就將好啦。睇唔清楚，放大啲。
力で守ってみせる。好，咁 C dance 嘅表現啦，一如既往啦，都係冇魔改到嗰張圖嘅。咁就睇下可樂嗰邊會點啊？冇得放大啊，有啊。好啦，咁可樂呢條片咧就冇聲嘅，咁就唔係我特登靜佢音啦，咁佢真係冇聲啊，咁就唔好冤枉好人啦。咁佢嘅特效就真係幾華麗喎，又真係。咁睇多次試單先。咁如果特效方面咧，咁我就覺得海螺嘅特效就華麗過 C dance 嘅。咁同埋至於畫風方面就，咁佢呢度就完全係忠於我張圖嘅畫風啦，海螺。咁但係好明顯，你見 C dance 度，咁佢就有自己嘅少少嘅線條上面嘅改動啦，同埋上色方面嘅改動啦。咁但係最後佢都係會忠於我嘅畫風嘅。咁雖然望落去好似兩邊條片都正常常啦，咁但係可以見到咧，其實可螺嘅動作其實係冇 C dance 咁多嘅，係啦。咁佢呢個轉嘅動作好簡單啦，真係係啦，好簡單。咁但係可螺呢個唔係，即係C dance 呢個啊，睇到佢嘅動作係多好多啦，活潑好多啦，同埋複雜好多啦。咁如果大家頭先直播啱開始嘅時候喺度咧，咁都睇咗我啱啱 post 咗嗰兩條片啊，咁都可以發現嘅。咁我就開多次俾大家睇啦，咁就俾啲新入嚟嘅觀眾再睇多次啊，一個比較。咁呢個就係可螺嘅。今日もいい天気だね。美味しいパンを見つけたよ。今嗱，咁呢個就係佢食包嘅動作啦。美味しいパンを見つけたよ。咁之後就係 C dance 嘅，咁就等我開翻 C dance 張出嚟嗰條片先。今日もいい天気だね。美味しいパンを見つけたよ。咁好明顯咧，C dance 嘅動作就係活潑好多啦，同埋似動畫好多啦。即係你見佢動作係複雜過可螺好多嘅。咁呢個亦都係 C dance 嘅一大好處啊，同埋可螺嘅一大好致命嘅缺點啊。咁呢個就係我個人將有咁多條片裏邊觀察到出嚟嘅嘢啫。咁我喺度戴翻個頭盔先啦。咁呢個就係局限於 JD 魔法少女變身嘅動畫啫。咁至於 JD 特效電影啊，真人電影方面咧，我係從來都未試過嘅。咁我都會試下去做呢啲嘢，試完之後會開翻個直播，咁就同大家講翻有咩分別啦。咁同埋你都見到啦，咁我 input 落去嗰張圖咧，其實兩邊都係同一張圖同埋同一個劇本嚟嘅。咁為咗公平起見啦，咁大家見到咧，張原圖係咁嘅。咁伊利亞嘅頭髮咧就係去到佢啱啱掂住膊頭，定長啲屎仔咁大把。咁但係咧，海螺咧又有一個好致命嘅問題啦，就係佢會魔改嗰張圖啦。嗱，即係佢揸住呢個太陽寶盒咧，就係我 input 落去嘅另一張圖嚟嘅。咁呢個咧佢就冇魔改到嘅。咁但係咧，佢個髮型無啦就同我個魔改咗啦，就無啦變咗勁長，無啦變咗勁長啦啲頭髮。咁但係咧，起碼C dance 佢就冇魔改到嘅。即係就算我將幾多條片都好啦，C dance 都唔會魔改張圖啦。但係可樂咧係有魔改我張圖嘅機率嘅。咁呢個就要搏啦。
又或者每次你用可樂張片嘅時候，都一定要加翻一句就話You must follow every details of my image provided 啦。咁最好就加呢句啦。如果你都係唔放心，驚佢又好似咁樣仲喺度魔改個圖嘅話咧，咁你就加多句 You must 100% strictly follow every detail of my image 啦。咁樣就應該會穩陣啲嘅。咁之後就睇下變身過程點啊。係啦，咁你見到佢呢個講嘢嘅口型啦，咁就有啲怪啦，即係我會話有啲恐怖啊，即係唔係好自然啊。但係如果係如果係私單嘅話，就係係啦，呢個就係比較動畫嘅做法啦，即係睇落去起碼順眼啲啦，即係咁就冇咁恐怖嘅，我個人覺得。咁同埋佢呢個畫風，我覺得係可愛啲啊，因為可能佢始終比較忠於我張圖嘅畫風啦。咁可樂佢係有少少改咗我張圖嘅畫風嘅，咁所以就冇咁可愛。係啦，咁呢度你見佢就咁放大咗個鏡頭就算啦，咁佢都冇乜動作可言啦，佢都。咁但係呢度斯丹好明顯佢就有一個好大嘅動作啦，真係好似一個動畫咁啦。咁但係咧，相信如果你係識日文嘅話咧，你都聽得出係發生咩事啦。就係咧，因為我 input 落去嘅台詞咧係有啲漢字嘅，咁斯丹是有一個好致命嘅缺點啦，就係佢一見到漢字咧，佢就會自動同我轉咗普通話嘅讀法啦。咁呢個咧就係可樂唔會犯嘅一個錯誤嚟嘅，咁我就唔知點解斯丹會咁啦。咁總之就係，如果你用斯丹去將啲日文嘅魔法少女變身嘅話咧，咁你就要將啲漢字轉翻做日文先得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會同你轉咗做普通話，咁就會好奇怪啊！咁可樂呢方面咧就做得好過佢嘅，咁但係可樂嘅配音就一時唔係好啱啦。即係我 input 嘅時候咧，我叫佢話用可愛嘅日本女高中生嘅聲音咁樣嘅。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係可愛呢一點嘅話咧，咁就係斯丹嘅聲就係比較符合我要求嘅。咁可愛呢個我覺得就太過成熟啦，就同佢個樣一樣啦，咁就同可愛都冇乜關係噶啦已經。咁我哋再睇落去。好，咁相信就係最多人中意睇嘅變身過程啦。咁好啦，就將啲咁嘅嘢俾我啦。咁斯丹就係啦。咁其實可樂我未播晒呢邊。咁你見如果你話保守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兩邊嘅變身都好保守嘅，即係起碼佢唔會，即係我嘗試過去將一啲好似光之美少女咁樣，即係成身冇着衫，但係着晒光嗰啲咁樣啦。咁但係佢哋已經都話我違反啲咩社群規則啦，咁就唔將俾我啦。咁所以我就要改咗啲台詞佢啦，跟住就佢就變咗咁啦。咁可能呢個都係因為佢兩個都係大陸 AI 啦，咁你都知而家大陸要掃黃噶嘛，咁所以可能就係因為咁啦吓。咁你見變身過程咧，咁如果你要我而揀嘅話咧，咁我都係會揀斯丹石。雖然佢嘅變身特效就冇可樂咁華麗啦，咁但係佢嘅動作都係比較強啦。咁你知啊，變身係要講動作噶嘛，咁所以我都係會 prefer 動作嘅。咁同埋都有一樣嘢啦。就係相信大家都見到啦，頭先張片嘅時候咧，呢個WaveSpeed.AI 啦，咁佢係會唔關事，應該係豆包張片嘅時候咧，佢會有講話預計要等待幾多分鐘咁嘅，
咁但係如果係可樂同埋呢個 Waste Speed 嘅話咧，佢只會有一個 percentage 俾你啦。咁所以我覺得喺時間方面咧，透明度高啲嘅就係豆包啦。咁即係 C 單啦。咁但係如果你喺出邊用 A 種用 C 單嘅話咧，咁就係冇咁透明嘅。咁同埋你見呢度已經開始變咗，有少少變咗佢原創嘅畫風啦。我覺得即係點樣講咧？其實用色方面咧，我比較中意可樂嘅用色嘅，即係起碼望落去係可愛啲、靚啲啦，即係同埋光猛啲啦。我唔知點解 C Dance 嘅用色係暗碼少少嘅。咁如果個人二揀一嘅話，咁我都係會揀可樂啦。咁如果用色方面，咁跟住就再拆佢啦。嗱，呢個就講嘅魔改問題啦。相信咧，如果大家有睇到嗰張原圖啦，咁我俾大家睇多次個原圖先。唔好意思啊，有啲不可抗力出現咗，所以我要再搞佢先。我要咁喺呢段時間，大家都可以喺 Chatbox 度打下嘢喎，唔使咁悶喎。好，咁我又翻嚟啊。咁係啦，大家見到張原圖啦。咁我件衫呢度咧係一朵好靚嘅午飯花嚟噶嘛。咁你睇下可樂呢度講乜嘢？呢個咩嚟？呢個一隻蝴蝶嚟㗎，呢個唔係一朵花嚟㗎呢個。咁但係咧，斯丹斯度啊，就算佢喐緊啊，咁佢都唔會無啦啦摸過咗件衫啊。睇下朵花都仲係同我個朵係一樣嘅。咁呢個都係可樂最大嘅一個問題啦，就係佢會無啦啦去摸過啲圖啊。これが私の新しい巣。準備できたよ。呢個動作真係比較強嘅動作性。嗱，我唔知點解咧，可樂張出嚟嗰啲動作都係啲比較簡單嘅動作啦，即係揮手啊，或者可能頭髮喐兩嘢啊咁樣，即係佢唔會有一啲好複雜嘅動作啦。咁就算你要去做啲好複雜嘅動作，咁佢都係要做到慢吞吞咁樣噶啦，都係唔知點解。嗱，佢又魔鬼，咁似變咗咩啊？好似變咗條頸鏈啦，笑死咩事啊！佢都係。你係咪追緊逐格？眼嗰裏邊咧，連電腦咧係點都睇唔得。我死實，我係要俾錢你呢啲盒仔先，咁我點出嚟強啫？係啊，咁所以可樂魔改呢個問題真係好嚴重啦。雖然佢嘅用色係靚過斯丹神，但係佢魔改問題真係太嚴重啦。呢個可樂方真係要改善下，真係要。即係我知可能有時隻手遮住咗，咁佢就唔知遮住嗰個位係咩嚟，所以佢就用自己嘅想像力就幫我填補咗啦。咁但係其實我原圖都已經俾咗係咩嚟啊，咁所以希望佢就唔好再咁吓，唔好再咁蠢啦，唔好再。咁同埋咧，如果有睇我上次直播用可樂 agent 啦，咁應該都知道咧，佢就算你叫佢將一條1分鐘嘅片啊，咁佢都會自動同你 chop down 咗做幾條6秒鐘嘅片啊。
咁至於 C dance 就冇呢個功能添啊吓。咁但係 C dance 就有得揀5秒同埋10秒啦，如果豆包嗰度。咁如果你用 Wave Speed 嘅話咧，咁就可以任你教你最盡可以教到12秒啦。咁就當然你要用嘅錢就比較多咯。咁你最短就4秒啦。如果你用豆包嘅話咧，咁豆包只係俾你揀5秒同埋10秒嘅啫。咁呢個亦都係好多 AI 彰顯工具而家嘅一個限制嚟啊。咁其實咧，海螺彰片就梗係唔止咁簡單啦。咁佢仲有好多彰片工具嘅。咁佢有呢啲廣告功能啊、舉成啊，咁呢個都係 C dance 冇嘅。咁當然啦，因為我哋今次比較嘅就係彰片工具，咁所以如果要兩個平台比較，咁就對於 C dance 嚟講就唔公平嘅。咁所以我哋今日都會集中火力去彰片啦。咁至於你問我，海螺同埋 C dance 邊個 user friendly 啲咧？新手啱用邊個啲咧？咁其實我覺得兩個都差唔多嘅，即係因為兩個嘅模式都比較似啲chatbot 嘅模式啦。咁又係佢揀呢啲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認真要我揀一個，即係其實我都可以開下豆包嘅，雖然佢而家用唔到啊，咁但我都可以俾大家睇下佢網頁版張片係點張法啦。同埋咧，頭先我發現咧，可樂咧佢啲動作係冇 C dance 咁流暢噶。係啦，咁呢個都係佢嘅一個問題啊。咁如果你要喺豆包度用可樂嘅話咧，首先你就要撳呢個視頻生成啦。咁跟住咧，呢度啊參考圖啊，網頁版就可以鋪多幾張參考圖嘅。咁比例呢度就揀比例啊。咁網頁版咧，佢要你自己去打條片要幾多秒嘅，但係佢最多都可以幫你生成10秒嘅啫一次。咁所以如果 user friendly 嘅話咧，電腦咧我係會揀海螺嘅，因為起碼佢呢啲好簡單，一個掣就可以揀晒時間啊、影片嘅質量啊、blah blah blah 之類啊。咁但係如果係豆包嘅網頁版啊，咁就要自己去打好多細節啊，咁就對於新手就唔係咁友善嘅。咁但係至於出邊呢就更加唔使講啦，呢啲連中文都冇，要自己翻譯，係咪先？咁但係如果手機嘅話咧，咁我就會揀豆包啦，因為雖然我呢度 show 唔到俾大家睇，但係其實手機嘅豆包咧，佢係好似可樂呢一度咁嘅，即係佢會俾你自己撳一個掣去揀時間啊、比例啊、質量之類嘅。咁所以手機版我就揀豆包啦，但係網頁版我真係幫唔到你啦，一係睇下，雖然佢要用 C 單詞點名啦，咁但係咧佢係完全係生成唔到啦，真係冇人用啦，咁就唔使理佢喺度。好啊，走啊，拜拜。咦？嗰個 partner 搞掂未？好啊。其實我哋今日聯動直播度仲有一個人嘅，不過佢嚟就要少時間啦。咁我哋就等下佢啦，我哋就就又擺上去，阿媽買俾我。咁如果有睇我上次直播嘅人咧，咁相信都有見到我示範用海螺去將咗一條片啊。咁呢條片其實有一樣嘢就令到我好唔滿意嘅。咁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咧？大家如果有睇上次直播嘅，可以喺 chatbox 度留言話俾我聽喎，可以。
好啦，咁我都知係有好多新觀眾嘅，因為我距離上次直播都已經有一段時間啦，咁相信都有好多新觀眾啦，咁可能係 miss 咗上次直播嘅，咁所以我而家就係咁意就抄翻條片俾大家睇下啦，係啦，咁就呢度。各位舅舅阿姨、表哥表妹，新年快樂，恭喜發財呢！嗱，頭先我講嘅問題，佢全部呢度都有啦。咁首先就係呢個口型嘅問題啦。嗱，呢度冇問題嘅呢度。恭喜發財。嗱，呢度咧，佢啲牙齒係張到一粒粒咁樣出嚟，係幾好嘅。咁但係有陣時候如果太過寫實、太過真嘅話，會有少少恐怖咯，有啲唔夾咯，我會覺得。同埋佢把聲都唔夾咯，即係我預咗嗱，睇呢個咁可愛嘅蘿莉，但係佢把聲又係啲女人聲嚟喎，係咪好唔夾咧？等住啊！神之手要出動。係啦，咁呢度講我哋。嗱，呢度就係佢可樂其中一個問題啦。即係咧，我上次有提過嘅，可樂張片咧，佢係可以自動幫你配埋 BGM 同埋聲嘅。咁但係點解我最終都選擇唔用，要自己加翻 BGM 同埋聲落去咧？咁就係呢個原因啦。第一就係咧，佢好難會將到一把真係啱你心水嘅聲啦，同埋佢啲 BGM 咧。我唔知點講啊，譬如如果你打嘅要求係Magical Girl Transformation BGM 咧，佢張齊個 BGM 咧，佢會真係有個人喺度讀咩Magical Girl Transformation Music 咁樣with 咩 Peppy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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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唉，我真係唔知點講真係，總之頭先大家都聽到少少啦，就係我俾大家聽多次啊，dramatic 啦，因為我嘅要求係 dramatic celebration music 噶嘛，所以佢就將咗啲咁嘅嘢俾我啦。咁呢個都係可樂一個好致命嘅缺點啦。咁我知你將咗首歌出嚟，咁但係你冇可能啲歌詞會咁智障噶嘛，係咪先？咁同埋呢度明明係利是封，但又變咗順豐啦，唉，我都唔講，我俾佢嘅劇本真係利是封嚟啊，真係。點解你係自己飛咗你係啊？嗱，呢度就係可樂另一個問題啦，就係咧，如果有一幕同時有兩個人講嘢嘅話咧，佢係會搭聲嘅，即係佢唔會識得自己去分開先後次序嘅。咁呢個亦都係佢嘅問題之一啦。咁但係咧，佢嘅特效係做得非常之華麗嘅，係啦，見到佢特效方面我係欣賞佢嘅，但係佢搭聲同埋佢嗰個智障 BGM 我係極度唔欣賞嘅。多謝晒各位，利是全部收到穩，新年快樂呀！嗱，呢度又係佢另一個問題啦，所以我都唔知點講啊。總之就係明明呢度係二次元啦，跟住咧佢無啦啦變咗三次元喎，同我咁就唔好以為係我劇本叫佢咁做啊，我係從來都冇叫佢咁做啊。即係我同我個partner 啊，即係正嚟緊我哋呢度直播嘅毒撚啊，咁都有經歷過呢個問題嘅，真係我哋兩個用嘅時候都有經歷過呢個突然之間變三次元嘅問題啦。我哋 input 落去嘅圖咧，明明係二次元嚟嘅，咁所以可樂就係有呢啲問題存在啦。咁我哋就要嚴厲警告一下佢，就係唔可以擅自改變我哋嘅次元啊。咁我就睇下毒撚到咗未先。好啦，咁睇嚟佢就仲嚟緊嘅，咁我哋就繼續講先啦。咁相信可樂嘅問題咧，大家都已經睇得好清楚啦。咁係咪表示佢唔好用，好垃圾，然後唔用咧？啊，咁又唔係喎，因為可樂咧，我都話咗佢特效華麗啊嘛。咁同埋我個
魔法少女伊利亞嘅主題曲都係用可樂將出嚟噶嘛，咁所以可樂又唔可以話佢廢嘅，因為始終可樂嘅 agent 功能都提供咗好多彈性俾我啦，張片嘅時候，咁所以有啲場合用可樂 agent 係會好過 C dance 嘅。即係如果你對動作嘅要求冇咁高，但係對特效嘅要求好高，即係你要一啲好 bling bling 嘅特效同埋一啲好鮮艷嘅顏色去吸引人嘅時候咧，咁我會建議你用海螺嘅。咁除非你好着重個動作，即係我一定要有好豐富嘅動作場面嘅，咁唔使諗啊，C dance。同埋因為始終 C dance 佢而家太受歡迎啦，咁所以就令到佢用唔到啦，即係大塞車啊，日日都咁，所以其實用 C 單車可能有陣時佢等嘅時間係甚至耐過海螺嘅，咁所以如果你好急住要條片咧，咁就去海螺啦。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因為豆包 AI 咧，雖然佢每日有10個 jam 片嘅 quota，夾埋有50秒，好似好多咁啦，咁但係其實咧。你將一條5秒嘅片啦，就已經用咗3個 quota 啦，10秒就已經用咗6個 quota 啦。咁即係你每日將到嘅片其實都唔好嘅。咁但係可攞嘅話咧，咁如果你課金買點數嘅話咧，咁你用最平嘅 package，即係你當40蚊買600點咁樣啦，咁起碼都可以將到10幾廿條片嘅。咁所以我個人就覺得咧，海螺係抵玩啲嘅。咁當然啦，你話。咩課金喎？可樂要課金喎，C單豆包免費喎。咁但係你都知噶啦，咁 AR 張片啲嘢，佢梗係將啲爛柴渣擺出嚟免費俾你試玩先，跟住就逼你課金，佢先至俾啲正嘢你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冇辦法噶啦，即係我覺得如果 AI 要課金嘅話咧，咁就一定係課張片噶咯，因為我覺得 AI 張片呢樣嘢真係極度有用咯。你係貨賣廣告又好，自己整動畫又好，定係做 project 都好，AI 張片真係幫咗我哋好多嘅忙啦。所以課金就課 AI 張片啦，其他唔使課。等我睇下先，咦？大家今日做咩咁靜嘅？今日冇人講嘢，好慘。嗯，咦？毒撚好似有啲 message 喎，睇下佢講咩先。好，咁我都收到一啲人嘅意見啦，就話想睇我將劇本嘅過程啊，咁所以我就喺度俾大家睇下啦，我就咁相信如果你有睇我AI 教 AI 將片嗰條片咧，咁我都已經鋪咗個 prompt 出嚟啦，咁大家其實可以隨時入翻嗰條片度攞嚟用噶啦。咁不過我明嘅，咁大家想睇下個過程啊嘛，咁咪俾大家睇咯。咁呢度，跟住之後睇下呢度上傳文件，跟住之後今次就呢個，今次就跟住仲有呢個，發生咩事？得唔得？好，咁我轉過嚟一張圖先。好，咁見證奇蹟嘅時刻就嚟到啦！屌，有冇搞錯？直播先嚟搞啲咁嘅嘢。咁係啦，而家
AI 就 Elon Musk 嘅 AI 就開始限制咗專家模型嘅用嘅次數啦，咁所以就大家等陣時候我開過你一個 account 先，咁預防 miss 咗啲咩資訊啊，咁嗰度都講多次啊，咁就係4月6號，我就終於第一次出現喺大家眼前啦，就係我同獨撚就會喺呢個香港 VTuber Party 嗰度就擺攤啦，咁到時我哋都準備咗好多驚喜俾大家啦，咁就好多謝獨撚就俾咗呢個機會我去同佢一齊夾攤啦，咁都好開心可以同其他 VTuber 前輩一齊去擺攤啦，咁到時就希望可以見到大家同大家一齊去玩啦，咁就4月6號 VTuber Party 不見不散啦。咁好啊，我哋而家就重新開始將過我哋嘅劇本啦。唔記得咗揀專家，揀咗專家，好，Go Go Go！咁呢個咧就我想 focus 喺變身過程嘅一個劇本啦，咁所以我就特登要強調啊，一定要變身過程就唔使描述話咩突然之間有一個災難出現，所以就要令到佢變身咁樣啦。係啦，咁呢度有啲漢字啊，咁如果俾豆包咪即係私單張嘅話，就要改翻做日文啦。咁所以如果你日文唔係咁好嘅話，就最好就唔好搞日文台詞啊，用私單就。咁因為豆包網頁版用唔到嘅關係啦，咁我遲啲都諗緊會唔會拍條片示範用一次手機版嘅豆包嘅，咁呢個我就敬請期待啦。咁今次我就絕都係繼續用可樂先啦，因為我呢度唔夠錢喺呢度，咁我亦都唔想喺大家面前嘥時間去註冊一個新嘅 account 啦。咁我就係啊。因為咧，海螺嘅所謂嘅社群守則就係嚴過私單好多嘅，咁所以我就今次就試下佢呢個鏡頭得唔得？因為我之前試過一次咧係唔得嘅，佢係話我違反咗啲咩社群守則啊，所以就唔俾我張片啦。咁我就試下今次換咗一個劇本睇下得唔得？但係張圖都係同一張圖嚟嘅，我冇改過啊。可能佢覺得我呢條裙太 sexy，覺得唔好，但係呢條仲 sexy 過呢條啊，係咪咧？咁係啊，呢個就係海螺等待嘅頁面啦。咁你見到咧，佢就係啲比較曖昧嘅，即係呢啲就係我哋見開嗰啲啊。咁就冇時間啦。咁同埋豆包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張完之後咧，佢手機嗰度會自動打個通知出嚟，就係話你已經成功生成你條片啦咁樣。咁即係話咧，佢張片嘅時候咧，
你又可以用手機做佢第二啲嘢先。咁雖然可樂都得，咁但係佢 join 完之後佢唔會提你咯，你要撳翻入嚟睇咯。咁同埋而家我同毒撚都揾緊人一齊加入我哋一齊做 VTuber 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做 VTuber，但係又唔知點樣開始嘅話咧，咁都可以去 DM 我同毒撚啊。咁我哋都好願意去教你，同埋去邀請你一齊去做 VTuber。咦，佢又將完條片咯，但係點解咁怪嗰啲嘢？我睇下先。誒，好啊。咁可樂始終佢衰都係衰在呢度啦，都係。咁今次嘅直播大概就比較咗可樂同埋 C Dance 嘅好處同埋壞處啦。咁我都喺度做翻小總結啦。咁就係 C Dance 就比較啱一啲對於動作場面需求好大，同埋對於忠於原著呢樣嘢好着緊嘅人啦。咁同埋如果你想快速咁追一條片嘅話咧，咁 C Dance 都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嚟嘅。因為佢嘅 BGM 同埋配音都係好自然啦，咁就唔需要好似可樂咁樣啦，即係要將一個冇聲嘅版本，跟住要自己再加啦。因為可樂嘅 BGM 同埋聲咧，喺我眼中都仲未合格嘅。咁但係如果你追求嘅係一啲好華麗嘅特效啊，好吸睛嘅特效啊，同埋一啲好鮮艷嘅顏色咧，咁可樂就會啱你多啲啊。因為呢方面咧，可樂係做得好過 C Dance 嘅。咁之後係啦，就係介紹嗰個魔法少女伊利亞。咁呢個亦都係我全新嘅系列嘅一個動畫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同埋捧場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對魔法少女伊利亞嘅故事有啲咩意見啊，又或者係你對於角色嘅名有咩諗法，都可以隨時 DM 我 IG 啊，同埋喺我 YouTube 片下面留言噶。咁我每條留言都會睇同埋覆嘅。咁嚟緊我同毒撚都會有一個新嘅聯動企劃啦。咁雖然今日佢有啲故障嚟唔到啊，咁但係咧我哋都密鑼緊鼓咁傾緊呢個聯動計劃噶，咁就敬請期待啦。嚟緊我哋會有好多好多好多活動噶。咁今日嘅直播就嚟到呢度啊，咁就唔阻大家瞓覺啊，拜拜，下次見。